嚟咯，開始係咪阿姐？嚟，好。嗱呢度咧唔夠方啊，唔夠方咧，稍微裝假都要啦嚇。嗱呢個就屬於長鋒嘅，呢個係老鋒咯喎。嗰個咪唔知咩字，乜嘢？其實呢啲係好似分咗一筆一筆咁樣寫。啲4點咪要貼住個老師。冇錯。密啲佢，向上一推佢就密㗎啦。向上一推，就密啦。黐埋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點咧可以寫2點都得㗎喎。嗱咁樣呢度直嘅，呢度3個咁得㗎嘛。可以苦點，呢度咧偷雞咧就咁樣，本來咧係咁樣，即係咁樣嘅，但係咧好輕點落去之後咧跳，造成個效果咧一樣，等於咁。叫哇！嗱呢兩橫黐埋之後向上一推，放寬呢度，推，喂，千客好，幫我拉嗰啲客。個客字。客嚟㗎，客運大樓嘅客啊。好有牙，係啊。千客去至咧將個兩橫咧拍密啲咯，呢度佔位啦，呢度密嘅，呢度都密嘅。好，密啲佢，密啲佢。直嘅分筆飄過去，3點水，1點2點密啲，跟住呢個咧唔止唔密就打開佢，瞓低支筆側鋒，佢先有滄桑味嘅。長沙好啊，好，好，再偷，好，西望長安，呢個長啲佔位。
位置咧係兜地，個力度咧喺呢度體現出嚟嘅。好，係嘛？阿明德就咁樣蝕底嘅。手震一下。呢個高啲嘅，唔係咁嘅平嘅。咁寫呢啲係咪一定要坐喺度寫嘅？坐喺度好啲，除非寫大嘅。不見家。佢哋有冇紙啊，老師？使唔使拍？係。好彩呢隻紙咧。唔化嘅。OK 嘅，唔化嘅。我哋寫嘅紙嘅放好，唔該。嗱呢個咧可以低過佢嘅喎，睇睇。即係呢一撇啊，係筆矮先可以咁寫㗎。佢係有少少左低又高咁啊，唔該。黃鶴係嘛？係。上面字呢度密，拍密啲。你將佢咁樣之後咧，向上一推佢就密㗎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呢個字咧未夠位喎，靠下邊爭咯，係咪？如果唔係，個字會細咗啦。好，我哋呢個點可以咁樣撳落嚟嘅，任力昂上去，同埋咁樣覆落嚟，苦點兩點都得。可以直嘅，好唔夠薄啲，薄到佢之後，將佢撳低啲寫橫，上面佔多啲，下邊佔少啲喎。呢度咧落啲喎，好得意嘅呢個嚇。可能講義嗰度冇咁犀利。呢度咧寫口字啊得，寫兩點都得嘅啦嘛。裝少少假嚿，即係咁樣啫，跌過去。
依家放寬呢度啦。好，換一換唔好俾你睇先。好啊，嚟啦。第一支呢就係嗰個竹花頭佔位啦，呢度就熟嘅。好啦，嗱呢度咧補翻直佢，即係頭先嗰度，向上推，吹肉，點3點水，1點2點。直嘅，唔使飄出去嘅，拍得好密嘅。第3點飄出去，側側地擺落嚟，推上，好，好嘅。土字咧就兩橫壓縮，上面佔位，上面佔，呢度壓縮，呢度放寬，呢度壓縮，呢度壓縮啲，呢個比我講住嗰度壓縮得仲犀利，啱啦。講住嗰度咧，仲係有少少勻上啦。好，之後拍出佢。呢個放鬆，呢個壓縮。我哋個月字咧，就係啲係咪叫啤擺型嘅咩？即係向兩邊咁樣壓，好好睇啊！側側地擺咁啊，向左，好呢個拍聲，跟住咧，好啦，呢個向右少少，聽唔聽啊？即係咁樣，好之後睇我點樣嚟啦喎，嚟嗰支筆。咁樣去，直頭呢個唔喐喺度，一路將嗰支筆瞓到咁樣，而且佢鏟咗喺度咧，開叉嘅，聽唔聽？因為咁樣去啊嘛。當鏟嗰時咧，嗰支筆咧已經屈晒㗎啦。喂，哇！一定要聽。喂，係，我上緊課，翻嚟，翻嚟嚇 ，OK。問我翻唔翻屋企食飯？我買咗生日蛋糕啊！係啊，師母，你翻嚟食飯啊！夾翻佢啊，先。有啲電話可以唔聽，有啲電話一定要聽。關鍵問題。咪大佬冇飯食㗎喎。點解個國字寫成咁嘅樣啊？佢咧就將本來係拿刀嚟㗎嘛，係嘛？佢將個拿刀咧變為一橫嚇，依家放寬咗呢隻角，咁啊你要補喎，唔好寫出上嘅喎。如果唔係咧，個字係差咗啲，係嘛？佢冇少到㗎，即係交足貨㗎。睇點落筆嘅落梅花係嘛？係。好，木字咧係頭先咁啦。呢度佔位咧，調翻轉咧，下邊唔佔啊。呢度咁樣，係啦，呢個咧就係呢個佔位啦。
將個冇字咧就壓縮咯，壓縮呢個係字物嗱咁樣，有冇叫啦？哦，封晒你先寫嘢嚟。係啦，啊咁啊寫埋呢個先咪嚇。但係以前教我哋學寫字話唔好閂到門先入。而家世紀變咗，唔係啊，呢個矮啲嘛。頭先你見唔見我橫咗之後先動？係咯呢啲就係冇嘢嘅呢個。依家我哋玩藝術啊嘛，你嗰個係抄字㗎，唔係啊？好，呢個咧可以低啲，呢個可以高啲㗎嘛。咁之後咧，好啦，轉我先，轉咁啊，上，即係咧最難炒。呢個咧係本嚟應該都高啲嘅。譬如我哋寫風花雪嘅風咁咧，呢度低啲，呢個上面咧可以高啲趌上去啦。再拉過啲啊，再拉過啲，一次過好。呢個係李白詩，呢首都好似幾長嗰個詩名。唔寫就你揀寫李白詩一首，可能啊。唔係啦，應該係丙申啦。一首都唔寫啦。李白詩就係呢個丙申，丙係啊，呢個月尾嘅丙申。呢個即係舊年啊。丙申春月啊。即係我個署名同呢個行草書嗰個綴墨規則都唔同嘅啦，係咪？看你而係咪就係想玩呢啲嘅咧？OK，都唔係好耐啫。